飲咩嘢先可以將身體入面嘅濕氣趕出去呀？低頭望下個肚同埋頭髮就知道噶啦。個肚慢慢變大，頭髮一揸一大把，游得快，白頭髮又多，把口嘅味道又大。你唔好以為自己真係老咗啊，其實你身體入邊濕氣太重啦。咁好多人會話啦，咁擦多啲汗咪得咯。其實呢，濕氣係比水更加粘稠、更加厚重嘅嘢啊。佢好似膠水咁黐喺你身體入邊嘅，你擦幾多汗都排唔出去噶。咁樣身體又點會好呢？好似拔罐、艾灸、曬背呢啲啊，都係表面功夫啫，係唔夠全面嘅。跟住呢個方法你要收藏好啦，免得用嘅時候揾唔到啊。濕氣重嘅人呢，唔使嘥力去聞東聞西啦，用老薑、五子毛桃、土茯苓、黨參、紅花一齊磨成粉，每晚瞓覺之前黐喺腳底度，第二日朝早起身呢，再搣走佢。呢個火力比較猛啊，你黐一段時間之後呢，中焦一通呢，就打通一身陽氣，散一身寒濕，面色就會慢慢紅潤，身體亦都會慢慢暖翻嘅。唔識整嘅、懶得整嘅朋友呢，嫌麻煩嘅喺視頻左下角有做好嘅成品噶啦，你帶翻去用起身就得噶啦。